月贏25,000幾，12月，跟住就26年1月贏16,000幾，2月贏5,000幾，3月就輸千幾蚊啦，而家就4月啦，估計要企定啲先啦，而家連澳門輸23,000幾啦，澳門輸1萬啊嘛。係啦，打麻雀輸13,000幾㗎啦。打麻雀，因為我上個月嘅月頭其實我係贏萬幾蚊㗎嘛，後尾打到落尾就將嗰啲萬幾蚊輸翻晒落去，咁咪睇落去以為自己覺得好似輸好多，其實係贏翻嚟嗰啲輸翻晒落去，輸翻晒落再輸得13,000幾，計埋琴晚嗰場。琴晚係輸4,000，琴晚係輸4,000。阿炮叫我去打嘅。係啊，真係唔得啊！依家啲勝利打啲3號撲街好似輸撚緊咁樣。反而喺係啊，好似跟住即係喺廟街嗰度都話有上有落啊，係咪先？啲咩勝利打好多場，輸好多場，輸幾場，你贏嗰一場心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啊。嗰個阿婆，有個七幫嘅阿婆啦，跳機成7條，佢喺廟街嗰邊打開㗎，佢都過咗嚟呢度打，但係過嚟打我又覺得佢過嚟打親呢幾場打親啲人，但係嗰阿婆好好打㗎，係自己黑啫，阿婆真係好好打，前排又後排唔成，一齊都打。不過人哋有話啲牌開出嚟幾撚靚，食親跳幾快。嗰啲香港人係自己唔夠運啫，腳好打嘅。瞓下覺先啦，我家又要裝備，我翻公司。你哋買餸？你買咩餸啊？菜啊！我這邊放威龍，係啊，惠康要去攞錢啲喎。紅竹翻唔翻嚟食啊？如果紅竹翻嚟食，很多餸嘛。嚇？很多餸。有咁多餸啊？你仲咩個？喂，琴日嗰個便當有冇食到啊？超華，你又超華 ，B 啊 B 啊！你放到咁樣，哎呀，我不吃啊，他不喜歡。不，有這飯同埋咖喱。唔係咖喱要有食，另外嗰個另外嗰個盒啊嚇，兩個飯，兩餸一飯。一個飯碗比吃嚇。然後另外一樣吃那個白飯。白飯。哦，即係個盒入邊個白飯。係咯，個白飯，咁入邊嗰啲茄子有冇食到啊？有矮瓜嘛，有矮瓜嘛。超華未啊？未有。還有一個。哦。分兩盒，還有一盒。佢咁樣噶嘛，兩個嗰度咧。魚仔嘅。3啊嘛。3，係咯。係咯，呢個飯啦。呢個唔係飯啊。飯啊。一個飯，呢個飯。兩個飯。No。呢個係嗱，呢個係飯，呢個 rice 啊。呢個係茄子啊，呢個係茄子，呢個係牛肉啊。係啊，呢個係 beef 啊。咩啊？飯咩啊？係啊，呢個係 beef 同埋薯仔嘛。飯同埋薯仔嘛。係咯。呢個清咗啦，係嘛？冇晒啦，係嘛？即係仲有呢個仲有茄子嘛？呢個茄子少少，因為咧呢個茄子咧，我拎翻嚟嗰陣時咧，我係一盒咁樣噶嘛，一個膠盒啊嘛。我啲飯就喺中間。嗱，我啲飯就喺呢度。
我啲飯喺度。哦呢個就係茄子啦，呢個就係茄子，呢個就係 beef 啦。beef 係啊，咁樣我咁樣分開佢嘛，唔係你撈埋一齊啲嘢唔好食㗎。咩話？係啦，我有分開，跟住分開我拎到翻嚟咧，我咪擺落，我咪將佢倒落呢度咯，對係咪？但係咧，呢茄子咧，佢因為佢有汁啊嘛，佢有汁啊嘛，哦佢肯定會 mix 過呢度啊，肯定係 mix 啊咗少少飯啊嘛，係咪啊？對呀。你攞翻嚟啊！又有飯啊，黐住晒啊！點啊！我翻到嚟夜媽媽都眼瞓啦，我仲慢慢一粒飯掹出嚟咩？你明唔明啊？個盒我已經唔愛啦，個盒我已經掉啦，我要將佢換落去呢度，係啦，又放嚟玻璃擺入個櫃度。現在也不要吃飯，要吃東西。唔係喎，你仲有冇？唔係啊，我有個。